開心咯，同埋但係都有啲遺憾嘅。99強到而家10強，我覺得當初好熱鬧嗰個氣氛真係好，感覺好似真係個心好似空咗好多。係因為我份人係好難同人熟，咁但係好唔容易同我以前嗰班組員咁熟之後，但係好似啱啱開始熟就開始又離開咗，所以我覺得我又要重新開始接觸其他人。我直接退休，年紀細啦，咁啊帶出咗另外一個優勢，可能就係優勢。帶出咗你一個優勢係咩啊？個優勢係進步空間比較大啲，係啦因為細啲咁代表你可以進步得多啲，學得多啲，咁啊學習嘅時間多啲。唔係早起步喎，我哋你應該學，比我哋早起步。早起步啦，係啦，唯一有成嘅地方咧，佢都可以學。